Hello，大家好，真房源真價錢，歡迎收睇我哋嘅頻道，我係仲興置業阿俊。而家又嚟到區政府呢個中心嘅一個地方啦。企喺我身後邊咧係我哋一個馬斯蘭德，即係鼎盛廣場呢個小區嘅。樓下嘅商鋪大家見得到嘅都係有嘅。麵館咧都係開咗好多年嘅，口碑評分咧一直都係4.9分以上嘅。包括我身後邊個姜太公咧，性價比之王啊！我哋係食烤魚都係冇問題嘅，好多人都係中意嚟呢度食嘅。咁生活嚟講肯定係冇問題嘅。除咗我哋樓盤留低嘅一啲商鋪之外咧，我哋可以見到呢一邊嘅隔離嘅社區咧，盛世翡翠都好啊，包括港城商務大廈都好啦。我哋可以見到佢呢啲商鋪都係比較開得齊嘅。你哋而家見得到啲便利店、生果店同埋啲前大媽呢啲新鮮蔬菜嘅一啲購物超市都係開齊嘅。所以呢周邊嚟講，商鋪嘅空置率咧，相對就會比較低。包括我哋正前方美發城嗰度樓底下咧，係我哋嘅一個美食街嘅。到咗晚上大概5點鐘左右咧，佢開始慢慢就啲商販就會出嚟㗎。咁我哋啲小食啊、麵館啊或者燒烤啊，全部都係有嘅。經常啲地道美食都係喺晚上就會可以食得到嘅，而且價錢都唔係好貴嘅，基本上3-5蚊啊、10蚊啊呢啲價錢都可以食到比較靚嘅一啲嘢嘅。咁除咗我哋講完呢啲鋪頭之外咧，我哋而家正前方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區政府大門嘅一個主幹道啊，金匯大道惠陽嘅一條主幹道之一嘅。咁金匯大道大家係可以見得到嘅雙向10車道嘅。喺左邊嘅呢個方向咧可以去深圳嘅，直達深圳嘅就係呢個方向啊。咁我哋斜對面咧就係我哋見得到咧，仲有其他啲商業嘅啊。對面係有一個商業廣場嘅，包括佢後邊就係我哋嘅一個三和醫院嘅。三和醫院咧而家係申請緊進式嘅3甲醫院嘅而家仲行緊流程基本上佢啲設施已經達到咗標準，而家需要時間同埋啲資質去慢慢去提升嘅咁惠陽最好嘅2間醫院咧，一個就係我哋知嘅第6人民醫院3甲醫院啦，一個就係我哋嘅三和醫院啦。咁講完呢一邊嘅一個醫療咧，我哋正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信心酒家啦。信心酒家咧係港式嘅一個茶點啦，本地人同香港朋友咧係最中意喺早上或者晚上會選擇嚟呢啲地方食啲點心都係冇問題嘅。同埋我哋正對面咧經常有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我哋一個天虹廣場啦。天虹購物廣場咧，樓下啲商業就唔使我多講啦，咩麥當勞啊、Starbucks 包括啲美食嘅一啲麵包啊、甜品啊、奶茶全部都係呢啲知名嘅一啲品牌店都係有嘅咁你咁講咗咁耐咧，今日睇嘅咩樓盤咧？就係我頭先講嘅鼎盛廣場嘅一套2房嘅而家業主係吉屋出租。業主而家係吉屋出售嘅，我哋而家上去屋苑度睇一情況。我哋今日睇嘅呢個單位咧係66.5平方嘅一個端頭位嘅啦，見得到呢度係一個消防梯啦，然之後呢度係窗，冇其他戶嘅咁我哋入嚟呢度咧可以見得到呢度做咗廚房嘅，廚房呢度咧係做咗 L 字形嘅L 字形。而家我哋冇開燈嘅一個情況之下咧，都睇得到個採光嘅。今日天色比較好冇開燈，大家展示下個空間餐客廳等寬嘅。咁成個餐廳同個客廳加埋咧係有28個平方米嘅標準嘅一個2房佢將個陽台褪咗出嚟之後咧，成個餐客廳會顯得再大啲嘅，而且呢個方向係正南向嘅見得到太陽嘅咁我哋睇下其他嘅一個功能間嘅過嚟呢度咧係佢嘅其中一個客房嘅。咁客房呢度佢留咗窗嘅，大家可以見得到咧，佢係重新油過嘅8個平方呢個房間。另外我哋睇下廁所，廁所呢度咧係有3個平方米嘅佢做咗蹲廁淋浴區，洗手盆呢啲全部都係有嘅。我最後就睇下呢個房呢個房咧係有8.3個平方米嘅佢用咗係落地窗嘅陽台嘅一個視野咧，我哋見得到咧，佢係直接睇天空嘅咁成個屋苑大家見得到而家業主係一個吉屋出售嘅一個狀態嘅同大家簡單總結下啦成個屋苑嘅面積咧係66.5平方米嘅，業主而家係33萬可以出嘅。大家見得到嘅全新嘅一個吉屋可以攞出嚟賣嘅唔係化妝樓，都唔係串房嘅，呢個可以實體考察嘅。咁優點咧好明顯啦，樓下咧就係商業好齊全啦醫療都係冇問題嘅，同埋我哋交通比較方便，門口係有
臨時嘅一個巴士去我哋嘅沙田地鐵口或者去我哋嘅高鐵站都係冇問題嘅。另外我哋靠近區政府廣場啦、人民公園啦呢啲休閒場所都係比較方便嘅。包括我哋講到嘅一個三和醫院同埋我哋嘅中醫院都係大概1公里以內嘅範圍都可以到達嘅。生活嚟講，衣食出行係冇問題嘅。咁缺點都同大家講一講，就係呢個屋苑咧，因為佢喺市中心呢度啦，所以佢冇咩花園嘅，所以我哋要去到區政府廣場或者人民公園嘅。另外就係呢一種單位咧，佢係細單位為主嘅，戶型會比較多戶數會比較多佢係邊戶先至會有呢個2房嘅其他都係單間嘅一個格局佈局嘅如果對於呢套房有興趣嘅隨時都可以聯繫我哋嘅 WhatsApp 嘅，關注我，帶你睇盡惠州靚房。